各位好，係我係輝 Sir。咁今日我哋都有一個臨床個案同大家分享嘅。我哋有啲客戶朋友咧用咗 PL100免疫球營養粉之後咧，咁屋企人有啲得着嘅。咁啊，今日咧我哋就邀請嗰位當事人咧就上嚟講下佢呢個產品咧對屋企人有咩幫助咁樣嚇。我身旁呢位就係 Ivy， 係 Ivy 你好，係。Hello， 輝 Sir 你好。我想問咧係咩情形之下咧你哋屋企人咧會用呢個 PL100免疫球營養粉咁樣嘅？哦，其實咧就係有一日咧，我有個朋友，佢就話佢本身咧膝頭有唔舒服嘅，咁佢就話啊，佢食咗一個產品咧好有效喎，咁我就問佢其實嗰個產品係乜嘢啦，咁佢就開始介紹俾我啦，就話啊其實係一個 PL100嘅免疫蛋白粉咁樣嘅雞蛋粉，咁我就話咦，我話我都想了解下喎，因為我媽咪咧本身個膊頭有啲痛症嘅，就係人哋講嘅50肩啦，咁佢做個針灸又唔得啦，去做個物理治療咧都冇效嘅。咁我個朋友就話咧，佢個膝頭哥本身有痛，同埋佢啲傷口咧好難愈合㗎，佢好似有少少糖尿病嘅症狀咁樣，啲傷口成日都好難好。佢話食咗呢個之後咧，佢膝頭哥又冇痛啦，跟住佢嗰啲傷口又好快就可以愈合到喎。咁我就咁啊可以試喎，咁我就買咗俾我媽咪試啦。咁啊我媽咪就開始食啦，食到其實食第2罐開始咧，我媽咪就開始覺得佢開始有效，就係佢遞到隻手，佢唔痛啦。因為我本身媽咪咧係唔可以舉高手，你知女士咧要着內衣啦，佢隻手係唔可以遞去後邊扣個內衣嘅，即係完全係喐唔到嘅，好痛嘅。咁食到第2罐開始咧，佢就發覺隻手可以遞得高啦，可以喐得到啦。咁跟住就一路都有食落去嘅，我媽咪。咁啊都幾神奇啊！因為其實我本身都除咗係一位整全營養師咧，我亦都係一位經筋治療師嚟嘅。如果你媽咪咧掟唔到手咧，類似我哋叫做肩周炎嘅50肩噶啦，好嚴重嘅。咁啊，其實我哋做呢類嘅理療咧，都起碼都唔係7次就8次噶啦。咁啊，如果你單一用呢個 PL100免疫球營養粉咧，咁能夠逆轉呢個肩周炎咧，對你媽咪嚟講咧，佢嗰個效益真係唔錯啊，都幾突破喺我個人嚟講啊。因為我哋都少呢類嘅臨床咁樣啊。咁啊，第一次聽我都係。好啦，咁啊，除咗你媽咪嘅應用到效果啦，我頭先同你溝通過咧，阿女女咧都好似有個得着喎。跟住咧就因為我睇咗佢有好多研究報告啦，其實佢好多證書啦，咁佢對炎症嗰啲係好有效嘅。咁咧有一日咧就到我女女咧整損咗個口，佢嗰陣時2歲嘅咋，整損咗個口，咁咧個口入邊咧就有好大條痕啊，損咗流血咁啊，嗌痛咁。咁我醒起，咦呢個產品係消炎好有效嘅喎，不如攞啲粉就噏住佢啦。咁噏住咗一陣咧，佢就冇嗌痛啦。咁跟住最神奇嘅咧就係第2日我嗌佢擘大個口俾我睇嗰陣時咧，佢個傷口已經埋咗口咯。好快喎！係啊，咁跟住我又有繼續俾我個女一路食啦。係啦，跟住就到另外一個神奇嘅經驗咧，就係到哥哥啦。跟住就到哥哥牙痛，好痛，嘈喧巴閉，你知啲小朋友啦。咁跟住咧，我又攞根PL100噏住佢嗰隻牙啦，跟住隔咗一陣間，佢就冇痛啦，仲消咗腫喎。咁跟住咧，由嗰一刻開始咧，我就一路俾我嘅仔仔同埋女女都繼續有食啦。係啦，即係每日食少少，即係個份量少啲咁樣咯。係啦。呢度我可以講解下點解佢哋有呢方面嘅得着嘅。咁其實過往咧，我哋都有個案咧係有位人士咧，女士嘅，咁啊佢俾嗰啲熱水袋辣傷啊，咁啊係2級嘅燒傷啊，判證嗰陣時咁樣，咁啊佢黏膜嗰個愈合咧，硬係愈合唔到咁樣嘅，咁佢哋都係要服用呢個 PL100免疫球營養粉咧，咁啊因為佢裏邊嗰個氨基酸啊，佢有個免疫因子嘅，佢令你細胞個愈合速度係快嘅。不過而家你係直接搭落去嗰個傷口度，因為佢就因為個小分子結構咧，佢係直接咧喺嗰個黏膜嗰個吸收，令佢個細胞個愈合咧就快咗。即係我用翻一個科學嚟解釋呢件事先。因為始終嚟講咧，因為如果係通過黏膜吸收咧，嗰個物質一定要好細微先入到去，做到嗰個改善嘅。咁所以對而家你2位小朋友就係呢方面嘅效益咯。係咯。咁啊，除咗喺呢方面嘅得着，有冇其他方面嘅得着啊？跟住因為其實咧呢個粉仲可以幫你提升嗰啲人體嘅抵抗力啊嘛。咁我媽咪有食啦，我仔仔有食啦，我女女又有食啦。咁我同我先生就嗰刻就未食嘅。咁跟住咧。Covid 咯喎，差唔多 Covid 嚟咯喎。咁我仔仔同女女一開始都有翻學噶嘛，就發覺咦好多同學仔都中招喎，但係我仔仔同埋女女就冇中招喎。跟住咧到最尾嗰一刻咧就係成家人，我老公中咗招，跟住到我中咗招，但係咧就係我阿媽同埋我仔仔同埋我女女都冇中招，到而家都冇中過招咯。
咁啊好難得喎，係啊即係有食同冇食嗰個分別咁樣喎。係啊，個分別其實真係幾大嘅，係啦。咁啊，即係呢個都俾我一個啟示嘅，即係有食嗰陣時咧，佢身體嗰個免疫細胞啊，我哋叫 NK 細胞、T 細胞嗰個活性係提升咗。即係就算咁講啊，其實咧可能佢有感染到嘅。但係小朋友咧，因為佢有服用呢類嘅營養補充品咧，佢可能只不過可能感覺攰啊，甚至乎瞓醒覺啊，依家又冇事嘅。因為我哋嗰陣時咧高峰期啊，即係嗰個新冠病毒嗰陣時咧，我哋有啲成年人中招咧，反而中得辛苦嘅。小朋友中招咧，佢只不過好似話個人比較發燒啊，乜仲扎扎跳喎。咁小朋友嗰個治療力係快啲嘅，加上佢有服用營養補充品，個效果咧就快啲咯嚇咁啊。咁啊，呢個就係有服用同冇服用嗰個效益咁樣。咁啊，整體嚟講，而家你屋企人咧，即係好似小朋友，你媽咪而家仲有冇食緊㗎？有食緊㗎，而家都有食緊㗎。佢本身之前咧，佢食好咗嗰個肩周炎，係啦，好咗，完全冇問題㗎，遞得手啊，喐到，好靈活嘅。咁又停食咗一排啦。咁跟住咧，佢前排咧又叫我買翻俾佢食啦，因為佢話佢發覺膝頭哥好似有啲怪怪地，冤冤痛。咁跟住佢又開始食翻。咁佢而家食咗咧，繼續食緊咧，佢就隻腳又好翻啦，即係隻腳又冇事啦，咁樣咯。好快手喎！係啊，好快，即係其實嗰個效果都好顯著啊，係啊，同埋我囡囡都而家都係繼續有食緊咯。唔錯唔錯，係啊。咁啊，呢個產品對你屋企人講咧，即係好似一個守護神咁樣，喺我個人嚟講嚇。係。嗱，我哋好似有啲家長咧，平時咧都會俾小朋友啊服用呢個 P100免疫球營養粉嘅。咁我所知呢位小朋友咧，平時係自己沖服呢個 P100免疫球營養粉嘅。啊，小朋友，平時呢個 P100咧好唔好味㗎？好味㗎。你平時係點樣食法㗎？可唔可以做一個示範我哋睇下？可以攞。好啊，咁啊示範下咧。咁咧，平時咧，我個囡囡咧就係攞個羹仔，係啦。因為佢細個啦，我就攞個羹仔咧，就滗落一隻杯嗰度嘅，滗落個杯仔度，係咁樣啦，係啦，大概嘅份量係咁樣嘅，冇規定過，有時會多啲喎，係啦，有陣時會多啲嘅，我就冇特定嘅，咁咧佢可以。就咁食啦，因為佢食開啊嘛，其實佢可以就咁食嘅。咁不過咧，如果一開始我諗建議嗰啲家長俾小朋友食嘅時候咧，可能就加少少水。咁咧佢就冇咁容易會啃親，因為佢呢啲粉咧好幼細，即係可能你有風扇一吹咧，佢都會四散。係啦，咁唔想加水。你唔想加水啊？咁你就咁食啦。係啊，佢咧。如果我囡囡咧就係就咁滗嚟食嘅，係啦，因為佢好香個雞蛋味，所以小朋友其實一啲都唔抗拒嘅，係啊。小朋友係呢個 P100免疫球營養粉食咗幾多年啊？食咗4年。食咗4年㗎啦。咁啊，而家可以咁講嗱，呢個 P100免疫球營養粉咧，即係同佢嚟講啊，可以陪住佢成長，即係話你個成長咧係同呢個產品咧係息息相關咁樣嘅。咁呢個產品嚟講咧，就係一般嚟講可以當一個保健食療啊。小朋友可以呢個年紀俾佢食用，可以加強佢發育啊、成長啊、腦部嗰個記憶咧，佢專注力都好啲嘅。好啦，咁啊，都以下時間咧，等我講講呢個產品嗰個專業嘅背景啊，同埋個食用成分咧對人體有咩效益咁樣啊。P100免疫球營養粉咧，佢其實好多認證嘅，同埋好多效益咁樣嘅。咁佢第一個認證咧就係攞咗美國 PDR 嗰個藥典。我係簡稱叫做美國醫生桌上手冊一個認證嘅，咁有咩用咧？係有50萬名嘅醫生咧係攞嚟咧做一個叫天書咁樣嘅。如果遇到咩病理性嘅問題咧，佢哋睇呢個桌上手冊咧，搜尋下有咩藥物啊或者營養補充品咧適合佢哋啲客戶應用嘅。而家呢個醫典呢個桌上手冊咧係 P100免疫球營養粉入咗之後咧，即係證明咧佢個專業背景咧係好雄厚嘅。咁啊，即係話喺營養補充品嗰度咧，喺美國醫生咧都會應用呢個產品咧，俾佢哋客戶嗰個應用。呢個第一個佢哋嗰個認證啊嘛。P100免疫球營養粉含有一個叫做 IgY 嘅免疫球蛋白，咁人體係冇嘅。咁如果我就服用咗呢個 IgY 嘅免疫球蛋白有咩效益咧？佢做一個叫做雙向免疫調節咁樣嘅。咁咩意思咧？嗱，有啲人士咧可能咧佢要患咗呢個免疫系統病變啊。佢唔可以食嗰啲叫做提升免疫系統嘅啲營養補充品嘅，咁啊，譬如嗰啲巴西蘑菇啊、雲芝啊、靈芝啊，咁啊係邊一類人士咧？譬如紅斑狼瘡啊、類風濕關節炎啊、克隆氏症咁啊，咁啊就唔可以食呢類嘅產品嘅。但係 P100免疫球營養粉咧，佢唔會刺激佢產生一個叫做免疫風暴嘅，同時間咧呢個可以活化我哋嗰個咧就係嗰個巨細細胞啊 T 細胞嘅活性。
反而佢對付病毒嗰個效益咧可以提升咁樣嘅。同埋呢個 P100 免疫球營養粉咧係含有一個崇化咗嘅26種嘅一個抗體落去咁樣嘅。咁我哋服用咗之後咧，可以減少我哋感染病毒啊或者細菌嗰個能力咁樣。每一克咧含有4000個人體免疫因子嘅。咁一出嚟講咧係含有18000個人體免疫因子。呢個免疫因子有乜用咧？我哋服用咗之後咧，強化翻我哋身體嗰個免疫力同埋我哋嗰個生命力咁樣。佢亦都係一個小分子氨基酸嘅蛋白質嚟㗎，係容易吸收㗎。咁所以唔好理當時人咧，佢脾胃幾虛弱啊，或者有啲大病初愈嘅人士咧，或者話我平時個脾胃差喎，驚消化吸收唔到啊，佢唔會產生呢個問題嘅。佢個食用性咧，比你食雞蛋嗰個效果係仲加明顯嘅。同埋大家要明白一樣嘢啦，咁啊坊間可能有啲人笑話，我要食蛋白質增加嗰個肌肉量咁樣嚇。其實最優質嘅蛋白質咧，其實喺雞蛋嗰度嘅，所以雞蛋個性價比係最高嘅。而呢個 P100 免疫球營養粉係一個小分子蛋白，佢嘅吸收性係比雞蛋咧仲加嗰個效益仲加強咁樣嘅。好啦 ，P100 免疫球營養粉咧，佢係通過3間嘅美國嘅知名嘅機構一個認證嘅，做一個臨床嘅。咁呢3間嘅機構係包括係哈佛醫學院、康奈爾醫學院、美國陸軍醫學院。佢嗰個臨床驗證係對以下嘅病症係有輔助食療效果咁樣嘅，包括關節炎、腸胃功能、心血管功能、慢性嘅疲勞、纖維肌嘅痛症咁樣，同埋佢哋都得到幾個專利嘅。第一個專利咧就係嗰個叫腸胃調節嗰個功能，改善嗰個腸部啊、胃部嗰個腹部嗰個絞痛啊、消化不良嘅問題咁樣。另一個專利咧係一個叫做減少炎症嗰個專利咁樣。咁佢係證實咗係對關節炎嗰個修復個效果係唔錯嘅臨床嘅認證咁樣嘅。另一個專利係癌症輔助食療嗰個效益咁樣嚇。另一個叫做實用醫學嗰個雜誌嗰度喺2012年200卷嗰度第11期喺廣州軍區醫院嗰度咧做一個臨床嘅。咁我揾咗46位嘅胃癌嘅人士咧做咗化療之後咧係之前之後嗰個雙盲測試嗰個臨床嘅。咁證實咗，如果有服用 P100 免疫球營養粉嗰個癌症人士咧，佢個復康個能力啊，同埋減少併發症個效益係減少咗嘅，個活存率係提升嘅。咁以上咧就係嗰個 P100 免疫球營養粉嗰個食用性啊，同埋個認證嗰個專利咁樣嘅。嗱，呢個產品咧喺我個人建議咧，嗱，如果一般嘅成年人咧，你當一個保健食療咧，係可以日常生活提升翻我身體嘅抗氧化、保健個效益嘅。建議每日咧就係服用2勺咁樣嚇。如果你係做呢啲叫輔助嘅食療嘅，譬如有啲人係大病初愈啊，甚至乎癌症啊，或者係嗰啲慢性病啊、糖尿病啊，或者係嗰啲胃潰瘍咧，你可以去到4克至6克咁樣嘅，個倍數啊可以加量去咁咪做一個食用性嘅復康咁樣嚇。呢個就建議大家嗰個食用性嗰個效益咁樣嚇。好啦，今日我哋嘅臨床個案都拍攝到喺呢度，咁啊都多謝 Ivy 咁啊親自上嚟講呢個分享咁啊，都多謝大家嘅收睇咁樣嚇。